得啊過到嘅，啲貴哥都唔一定過到，算係貴哥啊。咁死哥衝到咁快，應該冇得殺制嘅喎。沙膽幾收萬有冇呢個咧？夠沙膽啊佢。港土可以，港尾不行。我懷疑佢真係有做㗎。個家衝係咪屌你啦睇下個？船頭。哇！港土可以，港尾不行。個船尾二係兩層有得過唔得過喎？都唔過得啊！都係高威嘅喎，你死梗㗎你。佢過都唔過得嗱。嗱哦斷。哦，真係仆街啦你嘅仆街就一船死住啦。成要撲街啦今日。真係車咗落㗎佢。哇！啲車都唔敢走啊你。冇用啦。啲車都唔敢走啊。阿蒙橋冧啊！你！到行都到唔切啦而家。你行得驚啊！你驚你。冇用啦。麻煩啦！走啦！冇用啦。到得住到翻後邊仲有死啊！哇！哦，影住佢。蒙橋冇用咯。標條水管啊！水大包啊！仆街啦！冇用啦。撲晒街啦！要死啦！喂，屌你有冇影響我啊？有影響啦。哦，冇用啦。我消防車人跳定我啲車行得驚啊！咁我嚟啊！啲唔敢走啊！大家即刻打110報警。打個那輛車早就停在那裡了。媽打個零貓先。冇用啦。屌啦你！那個橋你看看，那個即刻報海事啊！橋墩子你看看有沒有看到？你好啊，嗰個珠海斗門嗰個連溪大橋有隻船撞咗埋個橋嗰度啊！冇用啦。連溪大橋。冇用啦。屌佢今晚叫我點走啊？有隻船啊，有隻船撞咗埋㗎。我有艇仔㗎嘛。有隻船撞咗埋虹橋嗰屌度。我揾屎度，你開始蒙橋過你個。大叫啊！你說你一去了，那全球的客戶來一去。人就冇手。